志榮哥，其實咧麗的亞視主持大型節目咧，人人都覺得劉志榮呢樣嘢呢個印象好深嘅。多謝占哥嚇，亞視又好，麗的又好啦嚇。嗰陣時嗰啲選美節目，如果係真係論製作嘅錢嘅充裕啊，或者係景啊嗰啲咁咧，係真係唔及有台嘅。呢樣嘢大家都知。但係佢又都仲係搞得幾好喎。係唔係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噱頭咧？噱頭真係要有，點解要搞個亞太小姐全球性嘅啫？係嘛？因為有台有一個已經咁成型㗎啦，亞視要搞呢一類節目，點樣去拉到啲女仔會有興趣咧？咁啊，倒不如咧搞一個咧全球性嘅，起碼都半個地球睇到嘅亞太小姐。咁啊，跟住後來做咗4屆之後就冇做亞太小姐啦。咁我好僥幸喺嗰個時候，我做咗嗰4屆啦。跟住就做翻本地㗎啦。做翻本地嘅，於是就為咗要爭噱頭，就唔限年齡啦。結咗婚嘅都得啦。咁到而家好似咧，嗰啲可以出嘅噱頭都已經出晒啦。選美節目已經做咗咁多年啦，到今時今日，你覺得係咪即係啲吸引力已經好似越嚟越少咁？的而且確喺香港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嗰個吸引力咧係弱咗啦。初你做司儀，你覺得最困難嘅喺邊度？嗱，其實咧，我最記得咧就占哥講嗰句説話，佢話咧，占哥話咧，任何一個人啊都有一種叫做 stage fright 嘅，即係怯場，所以我就好佩服啦。亞洲電視早期啊，有一個老闆，係亞視嘅第一個老闆，邱先生。邱先生咧，嗰個時候咧，佢就真係俾咗好多機會我哋喎，就大力發展綜藝節目，起碼做到每一個星期六或者星期日都有一個現場直播，有一個所謂 OB， 能夠搶到啲地區嘅晚會最好，搶唔到咧，裘錦秋中學都做，咁我哋咪變咗有機會。其實做 MC 大家都知道，正如你講，如果你冇機會嘅話，3個月至上一次台，點會唔上到台？點會唔腳軟啫？但係如果日日都有得出鏡，日日都有得上台嘅話，工多藝熟，覺得咧企喺度對住個咪，對住個鏡頭講，好閒啫，順手拈來啦啲嘢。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係有機會。